好啦，咁啊，點解會去喺後邊嗰頁咧？大家你會發現，咁其實因為咧後邊呢一頁咧，其實就係 core 啦咁樣。咁啊，如果你有細心留意過咧，其實點解佢 A 咧？其實咧呢個考評局咧都將呢張 formula sheet 咧就分咗做幾部分嘅。咁第一部分就係 heat 嘅部分啦，咁所以見到 A 啦咁樣。好，咁啊話呢啲公式有咩好講啊咁樣，其實大把嘢好講嘅。OK， 當然 E 對 MC delta T 好熟啦，但係嗰個 chapter 度仲有一條咧 equation 係愛嚟計咧。關於 thermometer 喎，大家有冇印象咧？係啦，咁冇錯啦。嗰個 thermometer 咧，我嘅記法就咁記嘅，T1 over T0 啦，就都係 T100咧 over T0嘅。咁啊，都係 L over L 減 L0 啦 ，over L100 減 L0 嘅，係啦。OK，咁呢個就我嚟計嗰個 ratio 啦，咁樣嚇 thermometer ratio。咁啊，可以係 R， 即係 resistance， 可以係 L 嘅。咁啊，仲有另一條式咧喺呢個 section 度嚟嘅，就係一條式咧就係好啦，大家都知道呢個係 specific heat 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啊 specific heat 轉 heat cap 點轉咧 ？OK， 條式就係咧大 C 啊，都係 MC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specific heat cap 啦。咁咧大 C 咧就係咧個 heat capacity 啦。OK， 咁啊，若然你唔記得咗呢啲咩嚟咧，咁你自己翻去溫書溫下啦。好，咁其實呢個 section 咧仲有多條式嘅咁樣啊，咁啊咩咧就係 P 都係 E over T 啦，冇錯就係 power 咧就係 energy over time。咁呢條式有咩值得講咧咁樣嚇？咁啊提一提啲單位啦 ，power 就係 W 啦，咁用 W 嘅時候咧，咁個 E 咧就係 Joule 啦，咁 time 就係 S 啦。咁但係咧重點就係其實我哋仲有另一個單位喎，冇錯啦，就係我哋 energy 咧可以用 kWh 啦 ，kilowatt hour 啦，咁喺個時間咧，我哋個 time 就當然係用翻 hour 啦，而個 power 咧，我哋就用 kW。咁所以咧，你就見到其實兩 set 嘅即係單位嚟嘅，咁你跟翻咧成 set 用咁就冇問題噶啦，咁樣。咁啲 kilowatt hour 嘅數其實就好易計嘅啫，就唔使話又將 joule 轉 kilowatt hour 咁屙過，就多數都唔使嘅。好，咁啊另一橛咧喺呢個部分咧，其實就係關於 gas 啦。咁你見到右手邊啦，有條式啦，咁樣 PV 對 NRT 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啊 gas law 啦，咁啊提翻先，呢度咧就冇嘅。咁啊 gas laws 咧就幾題啦嚇，咁啊分別就係 Boyle's law 啦嚇 P1V1 就等於 P2V2 啦。OK， 咁啊仲有個 pressure law 啦，就係 P1 over T1 就等於咧 P2 over T2 啦。咁啊第三個咧就係個 Charles law 啦 V1 over T1 啦。就等於咧 V2 over T2 啦咁樣，咁當然咧仲有一個就係所謂嘅 general gas law 啦，就係咧 P1V1 over T1，即係將三條式冚翻埋一齊啦，咁啊都係 P2V2 over 翻個 T2 嘅咁樣。好，咁啊重點啦呢個位咧就係留意翻就係啲 temperature 啦，一定要用咩啊？所有 temperature 咧做呢啲嘅時候咧，一定係用翻 Kelvin scale 嘅，係啦，就用翻呢個 K 咧先至 OK 嘅咁樣。係啦，咁啊，其他啲咧單位就可以唔轉都得，咁呢個就用 gas law 嘅好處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用到咧呢邊啊，幾時用到呢邊咧就有漏氣啦。咁有漏氣嘅時候咧，就用 PV 對 NRT 啦。咁 N 就係個 gas 嘅 mole 數啦，即係有幾多 gas 啦。咁正因為咧，我哋用呢條式嘅時候咧，你要留意翻啦，就我哋咧 pressure 係一定要跟翻用翻個 PA 啦。咁 volume 咧係一定要用翻個 meter cube 啦。咁而咧 T 咧係一定要用翻個 Kelvin， 點解要咁屙過咧？頭先 gas law 明明唔使嘅咁樣，咁啊重點就因為咧呢度多咗 R， 因為我哋嘅 universal gas constant 咧，即係前面嗰頁咧都會俾咗大家，即係8.3呢個數咧，咁就係為咗去就翻咧呢一個數個單位，係啦，為咗就翻 R 嘅單位咧，所以其他都要跟翻單位，即係 pressure 就 PA 啦 ，volume 就要即係 meter cube 啦。OK， 咁啊 mole 數同埋咧 Kelvin scale 就為咗就翻個 R 咁大把，咁所以呢個咧用呢條式嘅時候一定要好好留意嚇，如果唔係咧就錯晒噶啦，就喊都無謂噶啦。咁跟住另一 part 咧就係個 kinetic theory 啦咁樣，咁 kinetic theory 有咩咧？就係又係睇下條式啦。咁呢條式啊，就好似好簡單咁樣嚇，咁啊叫 kinetic theory equations。咁啊問題嚟啦，咁啊我想問啦，大家呢個 M 係代表啲咩咧嚇？咁 M 可能話知道 mass 啦嚇 ，OK 好，咁啊 mass of 乜嘢咧？請問係啦，冇錯啦，個 mass of 係咩咧？個重點嚟啦，就係呢度係講緊咧 mass of 一個 molecule 咁大把，係啦，一個 gas molecule 嘅啫。OK， 咁啊嗰隻 N 又係咩咧？所以隻 N 咧其實就係講緊個咧，即係 total number of molecules。OK，total number of molecules。
呢個咧係好重要嘅。好多時咧，你用呢條式嘅時候咧，你唔知道嘅時候咧，你就唔知會塞啲乜嘢落去啦。咁仲有個 C 咧，就係個 root mean square speed 啦 of 一個 molecule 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呢條式咧，即係我哋之後用嘅時候，你就要小心翻啦。咁下邊又嚟啦，呢個咧 molecular kinetic energy 啦，即係呢個 molecular kinetic energy 其實又係計緊啲乜嘢嘅咧咁樣。咁呢度咧留意翻呢度咧，我哋係計緊咧一粒 molecule 嘅 ，OK。我哋又講緊一粒 molecule 嘅 Ke，OK， 所以就用呢條數嘅。咁若然咧，好多時候其實我哋咧就唔係計一粒 molecule，我哋好多時咧需要計個 total Ke 嘅，即係成個 gas 去睇嚇。咁其實都好合理嘅。無啦啦問你一粒 particle 個 Ke 有咩用咧？好啦，咁 total Ke 點計咧？其實 total Ke 一個 idea 就係咁樣。其實咧就係將咧呢個 K 呢個 EKN 咧乘翻佢咩嚟㗎？個 N 係咩啊？個 N 咧係 total number of molecules。OK， 嗱一粒就即係 EKN 啦，咁而家乘翻個 total number of molecules 都好合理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乘一乘之後會變咗乜嘢咧？乘一乘咧，即係右手邊咧就變咗 3/2 嘅 nRT 除翻個 NA。nRT 除翻 NA 即係咩意思啊 ？nRT 除翻 NA 咧，其實就真係個 mole 數啦。OK， 所以就變咗一條咁樣嘅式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個 number of mole 啦，就係咁樣去做嘅。OK， 咁呢條數咧就會用嘅機會係多好多所以要留意翻。咁當然咧 T 係個 Kelvin scale， 呢個就我諗唔需要喺呢度再多講啦，雖然我已經講咗。好，咁後邊啦，咁呢條式咧即係翻上少少條式咧，就係上邊呢條式啦呢條式咧又有啲蠱惑啦。呢條式咧好多時就唔係咁樣出現嘅。呢條式咧係會變咗有3個款。OK， 咁我而家咧就最後講一講因為少啲出，所以咧就最後先講。咁不過出得嚟咧好多人都唔識噶啦。咁睇翻啦。咁所以呢條式咧就我哋如果咧由呢度開始啦由翻呢條式開始。OK， 咁我哋咧想寫咧今次係要 in terms of 個 root mean square speed。咁我哋想寫翻 CRMS 啦。咁所以咧你會將啲數調翻過去啦。OK， 咁即係就等於咁嘅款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若然咧我個 CRMS 即係我 C 就叫 CRMS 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即係3個 V 乘 P 啦 over 嗰個 NM 啦，然之後咧就 square root 翻佢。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expression。咁比較少用嘅。咁多數會用係咩咧？多數我哋就會將佢改少少啦。將佢改少少改咩咧？就係將上邊呢一抽係啦 ，P over V 咧就將佢改少少，改做咩咧？就係用翻 PV 嘅 nRT， 所以就變咗做 nRT。OK， 就除翻個 NM 啦。好啦，咁N over M 又可以變做咩咧？如果你仲記得頭先即係 N over M， 其實我哋仲可以變咗另一個 expression 嘅。呢個 expression 咧就係3個 RT over 翻個 mu 就 square root。好啦，咁呢個 mu 有乜鬼嚟嘅咧？呢個 mu 咧就係 mass of 一個 mole 係啦 ，mass of one mole of gas 係啦，即係所謂嘅 molecular mass 啦。咁因為其實咧呢個嘢即係咩嚟嘅咧？即係 mu 咧其實就等於個 n 乘 m 除翻咧個 number of mole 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會出現咗咧呢一個嘅寫法。OK， 好啦，咁其實基本上咧成期就差唔多啦，不過最後埋尾咧就補充多個，就係睇下大家仲記唔記得啦，就係個 pressure definition 係我哋講咗咁耐 pressure 咧，其實個 definition 係咩咧？希望仲記得就係咧個 force over 翻個 area。OK， 呢個就係個 definition 咁有機會即係無啦啦問到嘅。好，咁我哋呢個咧就係 A part 即係最重要記得啦。所以咧你記住，見到少少嘅一份嘅嘢咧，即係其實你需要係去喚醒你咧係更加多嘅 equation 嘅。OK，今日嚟到呢度先。